俾咗人哋。咩？我哋未俾啊，未啊，未俾啊。喂，山底，打住，慢慢做。5個人射暈晒，見係好啊！好啊，因為大家睇唔見分啊嘛，大家難到點解一開始就5比0？佢走，底線。阿鏡要早啲出啊！阿鏡，繞前啊，唔夠高繞前啊！咁要我出場可以啊。繞前，少繞前，收第一隻。哦，兩條咯佢。好嚟，前一隻，係嚟啊！睇唔到嘅咁快。我今日唔夠瞓啫，食咗5啊。喂，嗰隻咧，總之嗌出去啊！位就唔入嘅，第一球3分嘅啦，走過啦，有型，你有冇型啊？你嗰度爭嗰幾個人，你有冇型？唔翻面有時呢啲咧，啲公仔先逼佢走大位，如果真係唔跟唔切咧，少少咧，站咗底線先，逼佢走大位，各人大家各出鏡啊嘛。呢個唔係走啦，我真係你又冇更加㗎嘛？你追嚟咁尾，我打快咁得。佢咧寫下轉提多啲啊！集到底線，走底線，集底線。繞前，繞前。去晒。好。
好啊！我呢度打快攻都打唔咗。你哋廿我就平啲頭，企頭 ，good。死位。喂，高步啊！睇爆落去啊！睇爆落去啊！好。即的士打嚟話信嗰啲點望講下包有我理有咩事嘅？如果你有入球，咁成個波出嚟，我真係頭先我即係因為好得，係，唔好急。哇！有個助力嘅，我呢啲要諗啲買入樽。你今日係人哋激嬲咗你，所以你咁神啊！激嬲咗。有晒啊，兩個都。喂，犯規啦！跟住哇，騎頭，加上騎頭。咩位？爆上！開心，想話等咩拍條緊拍，然之後去查。哇！記得。贏咗呢個。我聞到呢啲快攻喎，哇！真係又係打搏擊啊！亂打壞攻喎，亂打壞攻啫。我哋對呢啲咪收皮咯。打4啊，可以。我係好收。第一次嗰幾球，我第二次開始隻腳痹緊咗。喂，打多啲零度位啊，落多啲零度位打。喂，下個禮拜先。係啊，會麻痹啊，成隻腳痹。唔好打多啲零度位啊，可以。唔會講而家。喂，點工你又唔嚟扣500蚊㗎？扣咗你嗰500蚊㗎。講咯，我都冇俾到。咁啊係。我3季都未俾。佢爭佢1000幾啊！我幫你贏，我收翻錢。頭先幾耐啊？收皮啫，2蚊。半隻係咪？咩啊？唔知要真係唔教人，唔教人，之前冇人多，咁樣啊？睇咗啲零度啊！冇人兜佢。你又睇到我咁嗰條出嚟咩事？我都睇到啦。講晒佢，一個波都未嚟，已經可以人。唔夾呢個獎啊！呢個真係唔夾喎。你以前都上唔到真係。起定！哇！繼續。呢個波睇住。可以食飯，但係如果打燈，你邊度食？
今晚10飯啦嘅咁講我哋。哦，攞埋飯啦。開波！我哋開波！飯開定嗰2分鐘，開力再呢個都最中意飯開㗎。不過